Hello，各位早晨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今日再入嚟我哋 Yours 嘅直播間，我係你哋今日嘅主播 Jojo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帶嚟兩款超實用同埋出街必備嘅小禮物、小法寶。咁呢一樣咧就係一個摺疊嘅水樽啦。另外一樣咧就係一個手提嘅風扇，咁大家返學啦、返工啦、旅行啦，或者去拍拖咧，都非常之啱用嘅，而且性價比超高啦。聽完咧，你一定會即刻好心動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介紹咗第一款先。咁第一款咧就係一個摺疊嘅直膠水樽嚟嘅。咁咧呢個咧，首先俾個樣大家睇下先啦。今日折埋睇下，係非常之細嘅。咁咧呢個水樽咧就超方便啦。咁我自己其實而家出街咧都成日會帶住佢嘅。咁啊，佢個食材咧係一個食品級嘅直膠嚟嘅。咁啊，超級軟綿綿啦，而且咧係冇異味嘅。咁另外啦，佢係用嚟裝熱水啦，同埋凍水咧都非常之可以嘅。咁大人細路用咧都非常之安心。咁最正咧就係佢可以摺疊呢個功能啦，俾大家睇下摺完之後咧真係好細嘅。咁啊，放喺個袋啊、褲袋咧，咁咧其實咧都 OK 嘅。咁摺完就係得咁細嘅啫。咁另外咧，就係佢個密封性咧就超級強嘅。咁當你擰實佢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就完全唔怕漏水嘅。咁啊，放喺袋入邊咧，又都唔會驚整濕個袋啊、紙巾啊、化妝品啊嗰啲嘅。咁再落嚟啦，咁就係顏色方面啦。咁呢一個水樽咧，咁今日我帶俾大家睇呢個咧就係一個灰色嘅顏色啦。咁除咗灰色之外咧，咁咧其實我哋就仲有藍色啦、綠色咧，同埋粉紅色嘅。咁啊，四隻顏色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靚，同埋非常之時款嘅。咁啊，男仔女仔都非常之啱用㗎啦。咁啊，尺寸方面咧，咁個尺寸咧就係一個7.5乘7.5乘21厘米嘅尺寸啦。咁啊，容量啱啱好㗎啦。咁啊，出街我嚟飲水咧，其實都夠晒用㗎啦。咁啊，呢個水樽咧喺官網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賣緊35蚊嘅。咁啊，今日喺直播間呢度咧，咁啊只需要30蚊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將佢帶走噶啦。咁啊，成日出差去旅行、湊仔返工返學嘅朋友咧，咁呢個水樽咧就真係超方便嘅。咁啊，而且非常之環保啦，非常之衛生啦。嗱，大家望下咁樣撳一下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將佢摺埋噶啦。好，咁啊，介紹完第一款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講我哋今日嘅第二個好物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手持嘅電風扇。咁呢個真係一個夏日必備嘅神器啊！咁啊，佢非常之細咧，大家望下啦。其實咧，佢都係一個手掌 size 咁大啦，尺寸大概11cm 闊，大概8cm 左右啦。咁啊，非常之輕鬆嘅，你擺喺嘅手拎住又得，擺喺個袋咧都唔麻位嘅，非常之薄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個材料咧都係非常之靚嘅材料嚟嘅，係 ABS 同埋 PC 嘅材料啦，手感非常之好，一睇咧就知係靚嘢，唔係啲 cheap 嘢嚟噶啦。咁顏色方面啦，咁呢個嘅風扇仔啦，我哋有3款顏色嘅，咁有白色啦，有橙色啦，同埋有我今日帶嚟嘅深綠色，我哋嘅牛油果綠啦。咁啊，我哋影相打卡都非常之好用嘅，咁啊，佢風力咧都非常之強嘅。咁我哋有3個檔嘅風力啦，咁所以非常之啱大家用噶啦。咁啊，夏天怕熱出汗嘅朋友咧，呢個咧真係一個
救命神器我哋叫。咁喺網站咧，今日咧就賣緊32蚊嘅。咁我哋喺今日直播間咧都一樣啦，都係30蚊咧，大家就可以攞到手啦。咁啊，手快有手慢冇啦。咁總結一下啦，今日兩款好物介紹咗俾大家。第一個啦就係一個摺疊嘅水樽啦，第二個就係一個風扇。咁啊，兩個都數量喺網站都唔多嘅。咁今日買咧就只需要30蚊嘅啫，即係話60蚊咧就可以成套帶走噶啦。咁啊，出街必備嘅。咁啊，大家快啲過嚟落單啦。咁我今日咧嘅直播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拜拜。